我係粵主粵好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晚係母親節，嗱有部分人咧就會出街食，但係亦都有部分人咧就想喺屋企煮飯，一齊開開心心食一餐嘅。哇，咁多人有一個節日嘅，不如今晚打邊爐啦。嗱，今晚打邊爐咧，咁我就想將所有嘅材料嘅處理嘅過程做俾大家睇。而家首先咧就要放啲材料落個湯度做。嗱，呢個湯底我哋落啲薑落去先，皮蛋湯底。哎呀，快快脆脆，係啦，皮蛋薑湯底啦，芫茜湯、芫茜葱湯，正。芫茜葱落少少得啦，一陣間再落，簡簡單單。哇！呢個另外一兜係咩嚟㗎？一個齋湯嚟嘅。如果中意食齋嘅，就喺呢邊啦。南瓜，哇，芋頭，番茄就咁食嘅。我仲有大把啊啲番茄，係啦。咁啊粟米落咗啦嚇，落住幾嚿先，因為芋頭好食嘅喎，炆腍咗之後。嗱，話俾大家聽，呢個要落啲豆腐落去，正。嗱，呢啲湯底嘅材料究竟點處理嘅咧？馬上開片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處理湯底嘅材料嘅過程啦。嗱，豆腐買翻嚟，嗱攞出嚟，哇！呢個豆腐已經係爛爛地啦。嗱，揾清水，輕輕手沖洗下佢，跟住擺落去，切開佢幾嚿，預備一間做湯底咪搞掂咯。OK， 搞掂。嗱，將啲葱啊、芫茜啊、辣椒啊、薑啊，咁啊洗乾淨佢啦嚇。嗱，薑梗係要刨皮啦。辣椒首先要切咗粒粒先，因為落豉油就掂啊！呢個好正。嗱，跟住啲薑咧就切片，一陣間擺落啲湯度要有啲薑味先得㗎，嗰個湯底嚇，簡單啦。另外芫茜，揾啲芫茜頭就要切到佢細細粒。嗱，呢啲一棵嗰啲咧就可以大棵啲，咁擺埋一邊就可以做湯底㗎啦。芋頭同南瓜都可以打邊爐。嗱，首先芋頭就批咗啲皮佢，嗱，跟住南瓜就破開四邊，刮咗啲囊去先啦嚇，好簡單。跟住南瓜咧，我都會批一批皮，批晒啲皮去啦。嗱，咁幾靚，跟住洗乾淨芋頭南瓜，斬開一嚿嚿就搞掂啦。嗱，呢啲南瓜好好食嘅打邊爐。急凍牛展點樣切點樣洗？好，即刻做俾大家睇。急凍牛展買翻嚟硬刮刮係切唔到嘅，要揾清水浸佢幾分鐘，浸軟先切到㗎。嗱，大約浸水浸咗5分鐘，嗱都軟軟地嘅時候咧就可以切啦。嗱，見到呢啲筋啊就可以起咗去，邊度有筋就邊度起啦。一隻牛展唔係好多嘅啫，咁因為如果淥嚟食咧就起咗筋就冇咁韌啦。嗱，呢啲邊唔要啦，好簡單。嗱，而家首先咧，我哋咧就喺中間就切一刀。嗱，而家隻牛展仲係硬㗎嚇，你唔好以為係軟晒啊，軟晒係切唔到嘅。咁啊薄薄地切開一片片就得啦，好易切。其實呢啲牛展咧要嚟炒都得㗎。嗱，而家未溶晒雪㗎，切好晒之後咧要真真正正咁去解凍，再要揾清水浸㗎嚇。嗱，咁樣切牛展就得㗎啦，慢慢切就得㗎啦。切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擺落水，繼續解凍溶雪下。嗱，真係解好凍啦，咁而家要沖一沖乾淨佢，同埋洗一洗佢就擎水就得㗎啦嚇。係啦，嗱，嚿嚿都幾靚。嗱，咁啊等佢擎一擎水。呢隻係墨魚嚟嘅，等我還原翻頭先嘅程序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哇！我買隻墨魚50蚊，哎呀，呢隻係都其實好大隻㗎。嗱，咁樣掹咗出嚟先啦。其實可以叫佢湯嘅，唉，真係蠢啊！諗住自己做俾大家睇咯。嗱，但係掹咗啲皮啦，都係咁嘅程序一樣嘅啫。嗱，切開佢先。嗱，個頭咧呢度咧，嗱啲灰色嗰啲唔要啦。嗱，你知唔好成副抌咗喎，因為側邊嗰啲肉係食得㗎啦，好貴啊！而家呢啲都呢隻嗰個墨魚都要50蚊，係啦，慢慢處理咗佢。呢啲其實你一陣間揾啲水洗下佢就 OK 咗個嘴就可以再食啦。嗱，魷魚鬚逢2節切一切，咁就有啲口感啦，係嘛？啲皮都掹咗佢得㗎啦，洗乾淨係啦。嗱，一執咗，哇！隻眼原來唔記得咗掹咗隻眼走先。簡單啲，係啦，洗乾淨佢嚇。好啦，嗱，你可以切厚嘅，又可以切薄嘅，我就切厚條啦。我中意食有口感啲嘅，咁樣切我中意啲嘅。如果你切薄都好食噶，係啦，切好就得啦，搞掂。嗱，呢碟白鱔其實好細嚿㗎咋。嗱，即刻做俾大家睇下點處理到咁啊！白鱔，我叫佢幫我切埋啦，係啦，咁佢切咗之後，你翻嚟要洗乾淨㗎。檔唔同嘅，呢檔係切得衰啲嘅。嗱，編排好呢啲咁嘅鱔片，擺靚啲啦，一陣間都係自己食，希望盡量都可以做到美觀啲。你成堆擺落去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嗱，咁樣一陣間把啲仔女夾到，懶叻咁 OK 啦。鮑魚80蚊，呢度
8隻係大隻嘅。嗱，今次我冇除殼，即係連埋個殼啦，咁咪就係咁依擦一擦，唔使咁大力啊。其實揾生粉揦就得啦，不過有個殼喺度咧，個殼係要擦乾淨啲咯。嗱，係咁依擦一擦，佢黑色啦，殼就擦乾淨啲嚇。好，搞掂擎乾水。嗱，呢啲蠔咧好易處理，做俾大家睇。蠔啊，我都有買到蠔，呢度都係買咗幾十蚊，40蚊到，俾啲生粉揦佢先，簡單啲洗乾淨佢，嗱揦翻佢啲漬出嚟啊，因為啲黑色漬佢都好新鮮嘅，實嗱，手執佢啦。係啦，乾乾淨淨嗱，呢啲黑色嗰啲抿嘴就得啦，冇問題。嗱，用清水輕輕咁樣沖乾淨就得噶啦。嗱，揾個筲箕擎一擎水先，倒翻落去，係啦，咁樣擎乾水，咁而家擺到隻碟度就得噶啦，擎乾啲嚇，咁就可以攞出嚟打邊爐噶啦。另外呢啲基圍蝦就最簡單啦，嗱，揾清水沖乾淨就得噶啦。其實我哋好多時都用雞翼要嚟打邊爐噶。嗱，做俾大家睇下點樣可以處理雞翼打邊爐啦嚇。嗱，雞翼買翻嚟即刻插袋，溶雪先，呢個唔使問啦，用清水溶就得噶啦。係啦，簡單啲，嗱，俾多啲水落去，浸一浸佢先，嗱，等佢浸溶一溶先，一陣間仲要處理嘅。嗱，雞翼解凍咗後咧，就倒咗啲清水去，跟住落啲鹽落去，嗱，揦咗佢啲雪味腥味去啊嚇。雞翼又揾鹽揦咗之後咧，而家又沖乾淨啦。係啦，嗱，而家真係揸翻啲血水出嚟，係揸乾淨啲水，又等佢停一停就得啦。鯪魚肉蝦米都要處理㗎，嗱，即刻做俾大家睇。咧就係擺落嗰啲鯪魚肉度，等佢多啲葱香啲咯。係啦，如果部分咧就一樣擺落個湯度都得㗎啦，冇問題嘅。係啦，而家拍少少薑落去，因為我而家搞鯪魚肉啦，拍咗啲薑落去先。嗱，將啲蝦米再沖一沖乾淨佢。嗱，浸咗幾分鐘之後咧，係啦，洗一洗佢啊，都要洗一洗啊。呢啲蝦米都幾貴㗎，100幾蚊斤㗎。呢啲係大粒啲嘅。如果你哋喺北河街度咧，有啲50蚊都有㗎嚇，90幾蚊就靚啲嘅。嗱，呢啲100幾蚊嘅食晒用呢啲啦。切到佢碎少少，因為太大粒唔好嘅，擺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就擺埋呢個鯪魚肉落去啦。嗱，呢度買咗10蚊嘅啫，佢都幾多㗎。鯪魚肉我就落多啲生粉去攪嘅，越攪就越實。調翻轉啦嚇，落油我都要落啲嘅，因為落油會滑啲嘅。味啦，唔係落咗糖先啦。嗱，呢個唔係煎嘅，可以落糖㗎啦。跟住落雞汁啦，今次送嘅呢支雞汁。唔夠油啊，落多少少。好，攪慢慢攪啦，越攪就越實，實呢個口感好啲嘅，落去係啦。嗱，擺落隻碗度啦，係啦因為最 last 呢啲揾隻手指撥咗佢就大致上食呢啲啦。嗱，呢啲香腸啊、魚蛋啊、魚片啊呢啲 OK 啦。就另外就係豆腐啦、南瓜啦、番茄仔啦、粟米啦、芋頭啦。雲吞啦 ，CP 最好食啊！雪藏呢個烏冬啦，我仲有大把公仔麵啊，嚇親你啊！不過唔緊要，嗱，菜只係食過2樣嘢啫，就係生菜同埋呢個西洋菜，我仲有幾個西洋花喺度嘅。嗱，咁樣打邊爐，一家人喺屋企食，雖然唔係話好多嘢食，俾人笑嘅啫，都冇咩珍饈百味，但係好開心嘅。喂，呢兩個就係一個3星，一個5星，呢啲咁嘅玻璃煲 ，good 嘅喎，你睇幾企理？仔女又或者先生。同媽媽慶祝真係好開心嘅，所以媽媽話食乜都冇所謂，打邊爐都係一個好選擇。祝所有母親母親節快樂，開開心心，大家都身體健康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自己親手做嘅豆腐花，媽媽一定鍾意。祝所有母親健康開心，母親節快樂。好嗎？你應該自豪，我努力為理想做好。因養我未忘，春暉他朝報，創下遺跡光父母。